OK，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想重拾翻我部相機，自己幫自己叫製作一啲 content 啦，即係做翻個 content creator 啦。OK，咁咧，因為我呢排突然之間整翻呢架車嚟揸，咁咧我覺得非常之有感而發，咁就好想同大家表達下同埋分享下，係啦。咁呢一架咧係小弟有牌之後叫做特登為我而設計一架車，咁當然係爸爸嘅禮物。咁一開頭我揸嘅就唔係呢架車啦，一開頭我揸嘅就係Wellfire 啦，係架七人車啦。咁跟住咧呢一架咧就係佢覺得我可以有一架自己嘅車，因為成日都要揸，又成日都要同屋企人分享咁樣，所以咧就買咗俾我嘅。咁當時買嘅時候2萬蚊左右啦，其實 condition 好好，咁就俾我揸到咁樣。which is 原因好簡單啫，因為嗰陣時真係唔識車，同埋唔識點樣整車啊，唔識點樣 care 架車，咁所以咧就搞到咁。咁今日咧想嘗試 address 嘅問題咧，就係一啲內飾嘅問題啦。因為其實呢架車咧入邊咧係非常之日久失修啦，非常之污糟嘅。咁係啦。咁除咗呢啲嘢之外，我因為今日有時間啲趕，今日就淨係做咗呢樣嘢先。如果遲啲有時間咧，我會歌頌一下呢架車，介紹一下呢架車。呢架車係 Honda Fit，係一架10年嘅 reissue， 即係意思係翻咗廠翻新過出翻嚟水貨車嚟嘅。咁係咯，呢架係一架 RS 版啦，即係意思係 1.5 Lit 1500cc 左右。咁好好玩嘅一架車，因為佢好輕，馬力唔多㗎，好似109匹，係啊，大概係咁樣。咁但係咧就反應非常快，同埋非常靈活嘅一架車，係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就睇下啲內飾非常污糟嘅樣子。嗱，咁咧手板眼見啦，一架車普普通通一架車啦。咁最大鑊咧就係啲籠、啲膠件咧、啲飾件咧，就因為之前車個 Django 啦，我屋企好得意嘅狗仔啦，佢咁樣啲口水就積咗喺度。咁積咗喺度又冇抹走喎，跟住然之後就食咗落去啦。咁睇下希望可以著得走啦。咁仲有啲塵啦，塵呢啲好輕鬆啦。呢塊嘢我諗我都係抌咗佢啦，因為啲邊都白晒啦。咁嗰陣時買嘅，嗰陣時仲要買咗塊咁嘅毛巾仔，懶係無限咁樣。OK， 咁跟住咧同埋呢個俾大家睇下呢個地氈，我甩出嚟先。這個地氈咧就非常之差勁啊！點解咧？因為我踩盡油門嘅時候咧，佢會頂住，佢有個厚度，即係嗰啲淘寶啲懶係咩360包圍乜乜嗰啲咧，頂佢肺唔得㗎。呢度踩唔到㗎，即係我有個 physical 嘅限制去踩唔到油門，笑死！跟住同埋呢個嘢爛咗啦，呢個我想睇下換唔換到有 Type C 啦，因為呢個嘢唔係 Type C 咧，佢有陣時插唔到電嘅，搞唔掂。係啦，好，大概情況就係咁樣啦。嗱，係啦，咁大家睇下呢度啦，呢啲都好鬼污糟啦，好鬼污糟啊真係。希望可以搞唔掂拆取出嚟，朋友就咁話。係啦，呢部車機有啲舊，但係佢 OK 靚聲嘅，有陣時反應有啲慢。但係佢伴隨呢個 trim 件就唔知係我裝得衰定點樣。呢個都可以拆出嚟，噴翻到紫色咯。我覺得佢呢個原廠紫色好靚嘅，而家睇唔到，係濕咗嘅時候睇到好靚。咁當其時就唔知中咩風咧，就即係走去買咗嗰個淘寶嘅地氈。咁但係就好麻麻，咁所以咧好彩咧，我有 keep 到原裝嘅地氈。呢個 Wellfire 嘅，呢個冇關事。Wellfire 嗰套地氈好好，咁所以咧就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洗翻乾淨之後用翻佢。係超多蟻唔知做乜。咁其實我都唔清楚係咪得4塊，究竟係5塊定4塊？不過唔緊要 ，we'll see。係啊，陣間佢乾得到嘅話就可以試下裝入車先咯。如果佢唔乾嘅就第日先咯。今日個時間唔係話好充裕，係啊。咁等佢乾啦，反翻接佢接咗嗰啲位啦，整走啲污漬啦，都係嗰啲一啦。冇咩特別技巧，冇咩巧妙嘅，大家都可以做得到啊。咁點解架車會
擺咗咁耐咧，就因為架車本身真係俾我劈得多啦，即係唔係話真係飛或者去賽車定點樣樣，純粹係真係成日都揸。咁啊揸落咧又唔識 maintenance 啦。咁啊變相有一次車咗個朋友去上山，入咗個唔入得嘅禁區，笑死。跟住咁，我覺得佢係禁區有原因嘅。就係防止我哋呢啲弱智走入去。咁啊，結果我諗係真係太誇張啦，嗰個上山嘅情況。咁呢架車又係 CVT 波箱咧，佢頂唔緊。咁結果就燒咗針口咯。燒針口意思係咩？意思係佢其中引擎有啲部分中間嘅一啲連結嘅位置，因為太高溫而變形啊，或者直情係融化咗。咁啊，融化咗搞到變形啦，因為引擎會好熱噶嘛，所以佢每一部分都需要散熱。散熱嘅位置一瓜咗咧，個引擎就冇辦法正常咁樣散熱，就會變形，因為冷縮熱脹變形。變形之後就壞咯，整仲貴過換計啊，所以換咗副新計，有一副新嘅 L15A， 正係好揸嘅而家。咁啊，其中一樣我超級中意呢架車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個 Magic Seat， 係啊。咩 Magic Seats 咧？抌咗啲垃圾先。Magic Seats 咧講緊咧呢個嘢，呢個凳可以咁樣反低啦。除咗反低之外咧，佢仲可以反起，超級正。以前我收音咧有陣時都會將成架音車咧直接擺入嚟度，呢個高度係夠嘅，非常正。咁啊，除咗呢度有收納之外啦，呢度仲有啦。我遲啲再詳細講呢架車，我歌頌佢嘅時候會講。咁啊，呢一個地氈非常差，咁我就一定要抌佢啦。我覺得佢太垃圾，得個豪華，冇作用，冇作為，搞唔掂。out， 咁有個背部，有個背部啦，咁就發現個車底係濕嘅。咁啊 ，worst case， 咁但係唔緊要嘅，因為之前我披露都試過濕咗車底，都係咁搞嘅啫，所以就咁而家簡單就印一印佢先啦，因為如果印一印佢。之後再擺啲吸濕大笨象可以解決到嘅話就 OK 咯。但係如果 keep 住都仲係濕嘅話咧，咁就係啲更加差嘅情況咯。係啦，咁啊，如果 keep 住都仲係濕嘅話，就要揾個濕嘅根源出嚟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真係好大鑊啦。可以俾大家睇，濕係咩意思啊？咁樣印幾下之後，咦，瀨嘢，死火啫。唉。都唔緊要嘅，係有得搞嘅。嗰架車都搞過啦，都係咁搞。OK， 可能係要罰我咯，即係我 neglect 咗佢咁耐，跟住而家佢罰我。somehow 我同漏水係非常之有緣分嘅，係啊，成日都要同水搏鬥啊，都好過同其他嘢搏鬥嘅。我同其他嘢唔係搏鬥，水都，我唔知啊，唔敢講啊，等講多罰多係咪先？其實都有機會咧，係咩咧？因為咧而家我泊車位置咧係斜噶嘛，咁都有機會係可能車尾箱嗰個膠邊咧就有問題啦。咁啊斜向呢個方向嘅時候，啲水就咁樣流落去。點樣去求證咧？咁首先就係車底原本即係整車師傅冇話特別有穿窿嘅話，咁唔會有水入到去噶嘛。咁啊有機會係咧咁樣流過嚟呢度，流到過嚟呢度差唔多噶啦，因為唔會再向前嘅。再向前嘅話就應該浸到咁多啊，咁啊冇啊。咁啊如果係前面漏水，前面會濕啦，佢陣間可以睇下前面濕唔濕啦。咁啊如果淨係得呢度嘅話咧，咁9成9都係由嗰度流落嚟嘅，係啊，即係地心吸力啊嘛。如果唔係咧，因為車頂冇濕啊，就唔會喺車頂流啦。係啦，咁啊估計係咁啦。
呢個係經驗。點解？因為隔離嗰架車試過。咁啊，而家即係叫做盡量用呢啲簡單方法，可以整得走幾多水就盡量整啦。跟住然之後再用吸濕大笨象嗰類嘅產品吸走佢啦。吸濕大笨象可以贏多數，因為我成日啲車都流水。係我幫你 sell。講笑講笑。可能玩多幾架就冇噶啦，即係唔好成日都纏繞我，啱唔啱先？咁啊，如果即係真係再唔得咧，咁就要拆咗塊大地氈啦。which 我都試過，但係喺架 coupe 度，即係喺架 Payload 度。咁 Payload 咁嗰份大地氈就比較細咯，就簡單好多咯。其實都唔都要拆好多嘢，希望簡單啦件事。好，到隔離呢邊好似冇咁濕，定係我幻覺？嗰啲聲冇咁濕咯，塊布都冇咁濕啦。嗱，係嘛？隔離冇咁濕，咁啊唔係啲咩特別好嘅發現，純粹係冇咁濕啫，最濕都喺呢度。咁啊，繼續咯。哇，都仲係勁濕。趁而家有陽光都可以打開門。係，順便喺呢個時候同大家介紹呢架車我最中意嘅一個 feature。好多 YouTuber 講呢架車都有講過㗎啦，但係我覺得我都要講一次，因為實在太正。你睇下呢個咁嘅空間，呢個咁嘅空間我係可以行過去，黐線，好正！即係呢個咁嘅收納空間真係一流。呢架車咁細㗎，你諗下，無敵。揭曉呢個車頭究竟有冇漏水嘅情況啊？非常之緊張。好，抌。車頭係唔濕嘅，咁啊部分證明咗我本身嗰個理論，就係好大機會係車尾漏水落嚟，因為呢幾日落雨落得好勁，咁啊加上泊咗喺度啦，然之後仲要斜啦，咁啊有機會係咁，咁即係可能我個披露都係咁，可能以後都係投入算數。如果係都唔緊要嘅，披露都有啲嘢想拆凳拆出嚟搞。我之前整咗好多嘢，即係 TT 同埋 Payload 整咗好多嘢，但係我都冇把握去拍，所以可能罰我拍翻，唔知講笑。到最後司機位就睇下佢係咪學我話齋，就淨係後座先濕，係啦，係就 perfect， 唔係都唔緊要嘅，咁好，咁啊好彩咧係唔濕嘅。咁啊，即係車頭可以吸塵啦，咁我哋就吸咗車頭嘅塵先啦。咁啊，風雲色變啦，而家又陰天啦，希望佢唔好咁快落雨啦。我想整靚少架車。咁啊，而家吸塵，前面唔濕咁啊可以吸塵，濕就唔好吸，等陣吸壞部吸塵機。呢度俾 Django 啲口水流到有跡，呢塊嘢都唔要啦。哦，睇下呢個嘢得唔得？好似唔係好得，將嗰啲跡都仲喺度。可能要拆出嚟噴油，將嗰啲口水漬食咗落去。你冇啦，黐字啊，係嘛？係啦，黐字算數。可能唔係口水漬，可能係嗰啲指甲刮到花晒，都有口水漬。落雨。頭先落雨啦，咁啊已經抹晒個車籠硬件嘅膠件，
開心好多嘅，而家靚仔好多。大概今日就做到呢度啦，跟住之後可以有機會介紹下。我琴日咧已經換咗個倒後鏡、兩個側鏡嘅鏡殼同埋鏡片，因為其中一塊甩咗個 tab， 變咗喺度震。竟然冇拍到，嘥咗。下次我唔敢啊，下次我會盡力拍晒所有嘢。跟住嚟緊，我會繼續做咧，就係成架車我都會繼續再努力咁樣去整乾淨啦、復修啦、乜嗰啲啦。咁其中一個最近期有機會會搞，亦都會拍嘅咧，就係呢個車門邊，車門車窗個邊啊，因為咧佢而家已經爆晒咧。咁變相你升窗角落窗嗰陣時咧，佢落雨嘅時候，佢唔會撥走啲雨咧，睇唔到側鏡，有啲危險。咁所以就呢個要換啦。咁一換就換晒4隻啦，一次過啦。如果唔係做乜？啱唔啱先？係啦，大概就咁咯。咁啲地氈唔會乾得切噶啦，咁所以就咁先。跟住 Django 整污糟嗰塊嘢，睇下會唔會直頭拆落嚟噴油咯，磨翻佢，跟住噴翻光油，噴翻要翻佢隻紫色，因為佢原本嘅紫色好靚。但係知道 Django 上車可能又會整污糟翻，咁就嗱，今次係第一次的起心肝拍啦，咁就唔知道 focus 得唔得啦，曝光得唔得啦，完全冇理，淨係想聽到靚聲同埋有畫面就夠噶啦。咁我今次咧特登將啲嘢咧全部盡量 center，咁希望可以除咗剪到 YouTube format 之外，都可以剪到 short 或者叫 reels 嘅 format 啦，因為大家都好中意睇 reels 啊而家。係咯，咁日後再會，係啊，會再努力試下繼續做呢啲 content。咁做呢啲 content 好啊，好在可以記錄下自己，記錄下成件事，記錄下一啲可能大家都有用嘅資訊，例如係點樣整啲任何地方咁樣樣，係咯。咁同埋因為我係長頭髮新手，所以大家見到我頭髮嬲到飛起，幾大風喎。咁如果有啲咩見解或者有啲咩心得啊，關於呢啲咁嘅尷尬期嘅頭點樣處理嘅話，都可以同我講。或者包頭巾嗰啲係嘛，整到好似嗰啲架仔師傅咁樣都得嘅，我未買啫，係啊，就係咁咯。咁後會有期。後記我已經將呢個吸濕大笨象放咗入邊啦。咁咧係仲有少少水嘅，少少濕係啦，仲有啲晶瑩剔透，係啦。咁同埋而家陽光明媚，都唔算好，即係呢度又有啲雲啦，但係呢度又有啲陽光咁樣。咁趁呢個機會就曬太陽先啦。跟住同埋咧呢度咧就用呢個龜牌嘅地氈除污除臭，係啦，咁好簡單嘅啫，就等陣啊，就咁樣噴，跟住咧佢有咁嘅刷，有啲效果嘅都幾好嘅，呢個整咗都幾乾淨，就係咁啦，耶！係咯，如果再有片就大家繼續期待啦。我馬爾代夫嗰條片都未剪。